Hello，你好，我係小皮間，我哋今日咧，我哋玩一隻劍擊光明刺翼，係首先咧，我而家 OK 啊，都 fine， 我都 OK 啦，我哋而家都算 OK 啦。我啲寵物就有好多 M 嘅，80 M 咁多啦，70 M 啦，同埋52 M 嘅。我哋有冇抽等等啊？咁我哋而家去邊度交易城先？我哋而家去交易城，睇下有冇人交易。好多人，有2個，哇！成日都係得2個人，起碼都要7點幾、8點幾先有好多人入嚟呢個交易城。會唔會有啲嘈咧？汪！但係我閂咗咪。OK， 呢個就係咁玩嘅呢隻 game 好好玩嘅。我哋個木咧就係過咗呢個劍去，200幾期。OK， 好啦，呢隻 game 好好玩嘅，呢隻 game 都要玩。唔知大家諗法係點嘅咧？唔知大家覺得好唔好玩咧？你哋覺得啊？我覺得好玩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拍電影先啦，再見啦，拜拜，佢哋，我同埋咧雪骨，拜拜。